今日咧好高興咧，能夠為大家介紹一個咧嚟自韓國嘅機械人。呢個機械人咧叫做Bioloid。咁Bioloid咧，同大家打個招呼先。因為佢嚟自韓國咧，所以咧佢都有一個傳統韓式嘅打招呼方法。咁咧大家見到啦，咁其實機械人呢個動作咧係相當之靈活。咁咧佢身上咧裝有多個嘅伺服馬達，咁咧所以咧都可以做出咧類似人嘅一啲動作，而且係相當之靈活。好，咁接住落嚟嘅時間咧，我會請Bioloid咧為大家示範幾個動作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一個倒立嘅動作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機械人嘅平衡咧係做得相當之好嘅。咁接住咧就係一個掌上壓。機械人基本上都唔需要休息㗎啦，100幾10下都難唔到佢。好，接住有個仲犀利啲嘅，咁咧佢會做一個蜈蚣彈嘅動作。點樣彈起咧？你睇下機械人好，都做得好好啊！俾啲掌聲Bioloid好唔好啊？Bioloid都有啲唔好意思添。好，咁咧由於咧Bioloid嘅動作咧係相當之靈活嘅，咁咧所以咧好多時候我哋會用佢咧嚟做一啲嘅功夫表演。咁其實Bioloid係咪真係識打功夫嘅咧？咦，睇嚟係喎。好嗱，當機械人跌低嘅時候咧，唔需要擔心啊，因為咧其實佢好多時候咧，佢都係有一個能夠咧自己起翻身嘅功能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咧好好咁咧利用佢我嚟做一啲功夫或者係舞蹈嘅表演嘅。好，咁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咧就會請Bioloid咧為我哋示範一個功夫嘅